做咗啲咩啊？哇，做咗好多嘢喎，打邊爐啦，傾偈啦，講笑。冇啊，介紹下香港咯，因為佢唔係香港人嚟嘅，佢係喺深圳嚟嘅朋友。咁我又充當呢個香港嘅旅遊大使啦。話俾佢聽喺邊度有嘢食啊，邊度係九龍啊，邊度係港島啊，邊度係新界啊咁樣咯。共處一室啊，第一次我都好緊張啊，同埋佢係即係大家有傾偈啦，咁啊我又了解下佢，佢係讀緊大學啦，同埋我又生得佢出啦，原來咁所以都幾有趣嘅經驗。嗰支油咧就暫時天氣未到，遲啲梅雨天氣咧就會用噶啦。咁啊，同埋都好開心啊！我送一支俾佢，佢送翻一支俾我。嚟緊咧會有一個去翻廣州開 show，可以講下。點解啊？我都唔知，我自己都唔知有呢單嘢喎。你哋喺邊度聽到㗎？因為咧都係啊，報紙有時傳媒嘅朋友咧，佢哋自己會有自己一啲諗法啊，或者可能睇到一啲嘅消息啊咁。咁但係我自己暫時，我覺得因為呢2年不斷都係做澳門啊、overseas 啊、香港嘅演唱會，咁我都會俾自己唞下咯。我暫時未有開演唱會嘅。邊間啊？你係？你係邊間啊？唔該唔該，會發俾其他嘅。唔該晒。